大概去到攞計下成本先。我真係要計。我哋今日冇諗呢個應該係去到大概20萬左右，直接付款20萬左右，20萬左右呢件。好靚。呢件呢個係咩20萬左右？呢個正冰。正冰。佢非常之羊樂，好大件，好大件，好大件，超級之大件。正冰羊樂卡十唔止啊，唔止啊！我嘅卡嘅尺寸俾你聽。53嘅高高度53，闊度21，闊度21，厚度卡10mm，厚度10mm。呢個大概20萬左右。如果你哋 OK 嘅話，我哋就傾呢件。如果你就子琪太貴啦，我哋都仲有啲稍為價錢冇咁高嘅，因為呢大粒咯，因為呢個咧又大件又厚裝又有種，所以佢嘅顏色又均勻，佢就肯定係貴嘅啦。佢就肯定係貴嘅啦，王者嚟喎。或者你可以截個圖去對比，去問聲啲人，或者你可以去睇睇市場上面啲翡翠都 OK 㗎。但係如果你話子琪我想要呢啲啊，咁就冇啦。我屋企冇呢啲啊，真係冇呢啲啊，唔好意思。梗係靚啦，我呢塔。嗱，咁樣啦，都想要優姐個粒係咪？嚟我呢粒啦，試一試咯，試一試啦，好冇？呢個唔嘢少啊，唔一定買嚇，即係子琪一定會盡力俾一個最抵嘅價錢你哋。王匪啊！但係咧，今晚買唔買你哋自己諗，我唔強推唔力推。係咩種？但係呢個價咧，打咗關鍵字，我哋先上網站。如果唔打關鍵字咧，呢個我哋都唔可以上網站。唔開啦。呢個係高冰王妃。高冰王妃，仲要上面嗰粒係玻璃，上面呢粒係玻璃種嘅呢個係帝王綠係咪啊？係帝王綠。想要聽優姐呢件嘅，即係唔好話一定要買想聽價嘅打1，想聽價嘅朋友仔打1。唔係叫你買啊，唔係叫你買，係你想聽價，想知道個價錢嘅打1。你幫我 mark 一個咁樣嘅價，攞個計算機俾我。真金真鑽真翡翠，真係好靚。同埋佢個真係呢個係高冰嚟㗎嘛？嗱，按呢個價，呢個係咪高冰啊？好靚啊！高冰，我再俾你睇多次。高冰再上一級就係玻璃㗎啦。我再俾大家睇多次細節啊。係攞。我咪剝翻落嚟，係剝翻落嚟，係睇真啲啊！俾大家睇真啲啊 ！Hello Wong 晚上好 ，Hello Wong 嚟啦！嚟，用白色啊？白色黑色都得啦。哇！見唔見到？發晒光㗎！呢啲冇人唔中意係咪啊？係咪好光好靚啊？嗱，哇，好靚啊！呢盤嘢超級靚，啲價錢仲靚。哎呀！嗱，今日子琪呢個價咧，我就唔講幾多出邊賣幾多幾多10啊20啊萬啊嗰啲咁啊。如果你覺得你出邊買得到我呢個價咧，咁你就唔好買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信我咧，你真心中意佢咧，咁你攞翻屋企感受一下子琪屋企啲高貨。我哋屋企有好多朋友仔咧，都已經感受過自己屋企啲高貨噶啦，啲力度有幾大。包括好似我哋嘅Kiki 啊、KY 啊，仲有 Mianna 啊，好多個朋友，仲有我哋嘅 Carol 啊，仲有我哋嘅Kelly 姐姐啊，好多個朋友都已經感受過自己屋企啲高貨噶啦。然後呢個唔強推唔力推，如果你覺得子琪嘅價唔 OK 嘅，咁我哋就唔買。OK 嘅，咁你就直接打關鍵字。呢個價，我哋唔會上架。唔上架。你要我哋先上架，你唔要嘅話，要都唔上架呢啲啊，因為費事都唔會上架噶啦。你即刻俾錢。等啲人又話，哎呀，點解啲翡翠咁貴㗎？貴可以唔買冇所謂。但係咧，我想俾我哋所有嘅優粉知道，子琪嘅品質究竟有幾好。子琪嘅品質究竟有幾靚？呢啲貨我唔做，我只做呢啲貨，呢啲貨我唔做，我只做呢啲貨。高冰、王妃、
好靚，帝王綠嘅一個蛋面，上面係玻璃種嘅帝王綠啊，過嚟，靚到咁啊！嚟嗱嚟啦吓，啊，唔講其他嘢啦，算啦，都唔好話問你哋咩6萬8萬睇唔睇得到唔好啦唔好啦，直直出啦，接打直出啦， TK393 26,888，2萬。